啱啱好個汁甜，包得住就 OK 啦。因為咁樣另推出嚟咧，佢係好有光澤，個食肉感，凍咗係有少少白絲嘅感覺。做咩個爐做咩？啊，有水，打唔着火？係啊，有啲扭計咁啊，可能太熱啦。換一個。唉，呢個得，經常咁噶？我間唔中咧，就係今日特殊啲嘅。換個卡位先。點啊？最佳可王做邊一個菜今日？整個金牌魚香咕嚕肉。即係上期做牛河，今次做咕嚕肉嘅話，炒埋菜啊！賣咗10幾年噶啦。嚟介紹下啲材料先。嗱，我哋呢個3種水果，個藍莓、藍莓、草莓、菠蘿，加埋呢個係新鮮個豬頸肉。呢一張炸桑葉係攞嚟裝搭配裝飾嘅啫。呢個我哋點解會嗌魚香呢？就係因為以前個冰肉改良之後呢，就落少南乳去醃製，係南乳嘅醃製食到，因為加少南乳咧，會增加個香度，可以撇啲豬蒿味啊嗰方面。我俾少底味醃製佢先。俾啲味啊！俾少底味，俾啲鹽啦，俾咗雞粉、糖、味精。因為啲南乳咧又好重味嘅，所以就底味唔使咁夠。南乳醬呢就係我哋開好嘅南乳醬，自己食啊，唔戴手套。打隻雞蛋啊俾我，加翻隻雞蛋落去潤潤佢。而家係落場時間，呢啲係今日嘅複食啊！員工餐，肉碎粉絲蒸水蛋。個上啲蛋清係嘛？係，俾翻隻蛋黃佢。哦，蛋黃。就蛋黃得，增加佢個黏性咯。等陣再上層粉。係，再俾少少光粉。陣間等佢好掛個蛋白漿。點解會脆呢？主要就係呢個漿，蛋白漿。溝蛋白漿有冇咩講究？我呢個漿呢，就係蛋白同油嘅，一滴水都唔落嘅，所以咧佢個襟度個脆度係好強嘅，即係由上台到食完到最尾佢都係脆嘅。呢啲因為我提前要開好喺冰箱佢凍翻1個鐘頭，喺度出嚟個效果會更加好啲。再加翻少少乾嘅脆漿粉。OK， 而家開始燒油炸佢先。先燒油。抹汗先抹汗。呢個天時喺廚房工作強度好大嗬。係。出邊都40度啦，廚房啊高翻啲啦。一定要燒夠紅，先唔會黐底陣啊！有5、6成油溫可以，我哋試試先，試試個漿底，睇個感覺點。因為比較雪白，啱好掛多薄薄一層，但佢唔可以又太厚漿，呢個溫度等佢自己起，浮起身就得啦。OK， 攞個馬兜嚟俾我。點啊？我倒啲出嚟，唔使攞呢個咁重啊嘛。魚香脆皮咕嚕肉，將佢又唔可以掛得太多，有薄薄地一浸咁 OK 啦。呢個菜咧，因為之前係攞個金獎嘅，即係都係師傅施工嗰啲秘笈嚟嘅係嘛？呢個配方就係施工個獨門秘方，揾翻出嚟俾我。因為之前咧我個咕嚕肉個皮咧一直都唔係幾好，即係唔夠酥脆，就同我施工大佬傾啦。佢哋成日都溝通下，研究嗌我點樣去試，等佢操作。有冇話一個例牌幾多粒啊？一個例牌就16粒，定好個標準嘅，每一粒都係材料咁大。平時咧就開檔我哋都會炸定，因為個時間比較耐啊，擺低咗又比較好啦呢個菜。逐個撈定一齊撈起身？一齊撈啊！突然間，慢慢要炸，等佢慢慢蒲起身先。大一粒喎，驚唔驚？唔會，真係冇乜所謂嘅，冇乜所謂。爭少少。因為個色澤啊，一陣間佢全部都係均勻。慢慢起晒色啦。係啊，起色咧，但係你又唔可以扯得咁犀利，要等佢慢慢受熱均勻，入邊啲肉要熟，緊好熟咧，出邊又酥脆，食落去咧係入邊係有汁嘅，即係有個油脂啊。以前咧係用花肉做嘅，因為我前東街就係用花肉做嘅，即係後嚟咧我就改良咗，用豬頸肉攞嚟代替，因為以前太肥啦，而家啲人咧又唔中意太肥，而家都講養生啊，講健康，太肥嘅一般人哋都唔中意啊。以前係物質條件冇咁優越，多人食肥肉嘅，而家唔缺營養啊。而家慢慢就金黃，等佢浸熟透先，陣間再撈翻起佢，再升個油溫，逼啲油就有啦。係啊，好夠金黃，好脆嘅，酥脆。逼啲個頭先，
呢度有啲菠蘿，俾少鹽，你去鹽下，啊，俾少鹽啊，飛飛水。因為嗰兩種水果咧就唔使嘅，而家有菠蘿啫，點解菠蘿要飛水咧？因為佢係比較硬嘅，而家呢啲新鮮菠蘿，等佢手受熱咧，俾食少鹽味咧，再吸翻個糖醋汁咧，係再比較好口啲，整圍啲。調好嘅，啊，調好個糖醋汁，我哋拿少少粉水，少少就 OK 嘅啦。推開佢啊，係推開佢，俾翻少少油膽，定身啲。係開油火推佢，推到有少少皮筋，有少少拉絲，所謂嘅拔絲係嘛？係再俾啲油膽。係啦，放翻啲菠蘿，啊，啱啱好個汁片，即係唔好太多汁。個汁咧啱啱好嘅，包得住就 OK 啦。因為咁樣另推出嚟咧，佢係好有光澤，個食肉感，凍咗係有少少白絲嘅感覺。裝盤。係有裝，都唔一定係俾草莓嘅，只呢個不過呢個賣幾錢啊？呢個賣58，即係好街坊價。一個份量係好足嘅，呢個發財運鏡佢。一帆風順。係啦，發財。